謝霆鋒先生裏邊咧有一個咧叫做潛龍勿用嘅一首歌。師傅，你對於易經嘅理解裏邊潛龍勿用，你點樣去解咧？咁樣又借用佢呢首歌嚟講下咧，潛龍勿用喺我哋無論玄學啦，或者我哋中國文化裏邊當中咧，點樣去表達呢一樣嘢？喺古代咧，孔子成日都講咧，君子最緊要就係知咩啊？知命而待時。有啲人成日都話，師傅，我哋學命理嘅目的係咩啊？就係等運到。咁又唔係嘛？師傅咁慘要等運到，咁幾時到啊？咁樣就好似頭先師傅講潛龍勿用，就係話，當你韜光養晦嘅時候，當你喺唔順境嘅時候，人梗係有三衰六旺嘅，係咪？甚至乎唔好講話，唔好聽話三衰六旺，可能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係最多添。咁你諗下點樣去面對呢一個事情，或者面對呢一個時間，就係我哋人生嘅其中一個學習嘅方向，或者係一個大學問，就係潛龍勿用，就係等候一個時間。有啲人都講啦，一遇風雲就變化龍啦，係咪？就係等風同雲嘅到嚟，即係我哋講嘅機遇。喺命理上邊咧，人總會唔會一世都唔行運？就算我見過真係師傅最差嘅命，可能喺佢人生當中，可能去到60、70歲或者70、80歲都有機會行運。唔好聽啲咁講，好似我哋姜太公咁樣講，大器晚成，總有運行，不過要等。好啦，咁頭先師傅都講啦，前提我哋教大家就係，當我哋要等運到嘅時候，點等呢？有3樣嘢大家可以做。第一就係修身立德，即係話我哋凡事都能夠與人為善，做好事，係咪？行好事，做好心，係咪？說好話，將自己嘅品德修到自己最完整先。咁你有時會問啦，師傅，如果我點樣為之叫與人為善啊？第一，唔好怨天，唔好尤人，同埋講說話要留有餘地，唔好今日講到咁死。譬如你話我咧就唔會同佢做生意嘅，我咧就唔會同你點噶啦。嗱，有時有啲嘢永遠冇最好嘅朋友，亦都冇最差嘅敵人，係咪？曹操都有知心友，係咪？關公都有對頭人，唔好講到太死。呢個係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，多讀書。嗱，呢個點解咁樣講咧？有啲人都會話，阿師傅你以前都講過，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四積陰德五讀書，六名七相八拜神，九交貴人十養生。原來讀書都排到第5個咯，喺10樣嘢裏邊，即係都起碼中段班以前啦。咁我哋成日都覺得係咪啊？我尤其是我哋國內或者都講過，知識可以改變命運，係咪啊？由以前喺清末民初嘅時候，我哋中國國內裏邊90%係文盲率，到我哋而家係咪啊？已經改變到可能我哋90%係咪都有文化修養嘅人？其實呢個變化係好大。當我哋修養自己，我哋明白到呢個世間當中有好多萬事萬物，係咪都係講一個理字，係咪？能夠做到嘅，梗係做好啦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度過呢個理字？首先要咁嘅學養，咁樣去修為自己。當你行唔好運，不妨去讀書。咁有啲朋友都會問：師傅讀咩最好啊？咁樣，我哋成日都講讀一啲你自己有興趣嘅。譬如師傅咁樣，你話：師傅你一定係讀玄學啦，咁又唔一定喎。我可能鼓勵大家嚟跟我讀玄學啫，但係我自己未必揀玄學。譬如我會揀咗咩咧？我會揀一啲同心靈有關嘅嘢。譬如大家都知道啦，師傅除咗做玄學之外，就喺大學教書。譬如我嘅工作裏邊，我會讀一啲心靈上嘅嘢，譬如真係讀一啲兒童心理學啦。第二樣嘢就係我譬如中意學咩咧？學語文。大家都知道啦，師傅有成日去泰國拜神嘅習慣。而家咧，我今年咧就的起個心肝，學咗大半年咧就學咗泰文，就起碼都識一啲我哋叫唔同嘅語言，希望可以喺嗰度發展一片嘅天地。咁當然咧，有啲朋友都會問啦，師傅你目的係咪想過去發展啊，或者咩？其實唔係，純粹係我想同當地嘅師傅去做一個溝通或者深度嘅交流。第時都係想幫翻我自己嘅善信或者去做，咁啊即係等於為我自己去打好個根基。第3樣嘢就係頭先講嗰樣嘢啦，就係要孝。咁有啲朋友都會問啦，除咗積德係咪讀書，咁仲要孝？孝點解係我哋嘅人之根本？其實就係等你對你父母有所依賴，或者對你父母有所尊重。我哋學識尊重自己嘅父母嘅時候，你諗下，有啲人好得意，佢對外咧所有朋友都好好，翻到屋企咧對父母咧就係一啲喝罵嘅形式，或者得啦，你都唔識噶啦，係咪？你識乜啦？係咪？我點解要問你啫？咁因為咁咧，搞到屋企咧就家嘈屋閉。有啲人都會問師傅，家和係咪萬事興啊？冇錯啊，家和就萬事興，家衰就口不停。所以當你如果你有孝道，你對上好對下都好，你嘅妻賢子孝，仔女又好，父母都好，個家庭自然就開運。冇理由係唔行運嘅。所以如果當好多朋友問師傅，我要點樣去做以上3樣嘢，你只要做到嘅話，師傅包你一定開運。